Exactly. OK, 收到。好啦，除了民間電台之後呢，現在還有一個叫做新人民電台。那個光頭佬已經籌到七八十萬的了，他比民間電台更加有錢，越來越富貴，不要緊。光頭佬，你的心情怎樣？你的發音不是很準啊，不是新人電台啊，是新人民電台啊。剛才阿祥都說公共空間去這個時代廣場要報名呢，即是這個真正人民的公共空間呢，都是自由出入自由出現得的了啊。咁啊，報名啊，純粹係點個人數嘅啫。啊，報名發言啊。報名發言。係啊。啊，排隊啊，排隊。大家知唔知啊？啊，頭先阿牛講到，即係話我早前成立一個新人民電台啊，進行呢一個嘅廣播嘅工作。嗱，其實有關呢一個嘅廣播咧，今晚阿牛已經預早咗幾個禮拜公開講咗，今晚會喺呢個地點咧，就係會啟播。咁啊，好多報紙話呢個公民抗命非法廣播。如果呢個係真正非法廣播嘅，我哋嘅政府有咁強大嘅警力啊，你試下阻嚇五月二號阻嚇個聖火啊，睇下幾多人捉你啊，係咪？你試下預告話佢呢個阻聖火啊，一定會有人捉你嘅。阿牛預告咗咁耐，阿牛呢幾日有冇人話叫你唔好播啊？暫時未有，電信管理局啲朋友喺左右兩邊、有預告先喺度。如果呢個華正兒傳媒朋友話呢個非法廣播嘅，是不是應該有這個的警務處的人又好，這個電信管理局的人員又好，港檢局又好，都會來跟你說叫你不要播，因為你是非法。如果我們今天數百人在這裡，這麼多市民參與這個所謂的非法活動，政府預早，黃仁龍和一哥預早知道這麼多人在這裡進行非法廣播，他們又不進行任何的行動去阻止，啲警力去了護衛聖火。這個政府是不是縱容非法活動啊？是不是啊？哇，這是博拉啊。如果說縱容非法活動，黃仁龍和鄧景成是不是要慘掉啊？是。所以我說如果他們兩個不辭職呢，這個活動今晚是合法的廣播，是不是？不用怕啊，咁啊，睇啲民意系咪贊成？系咁廣播，舉舉手好唔好啊？贊唔贊成咁廣播啊？贊成佢繼續廣播嘅舉手。嗱、啊，都有啲人啊，都幾好。嗱，牛都個簡單邏輯嚟嘅，即係如果話係非法嘅，佢明知非法佢又唔阻嘅話咧，呢、這個就肯定係失職啊！你聽日走去呢個警監會、警察投訴科投訴鄧景成啊，呢、這、一個嘅專業失職啊，冇處理呢個問題。嗱、啊，我想講講。這個的申請這個的新的電台的情況，早前呢我們約見馮華健的時候呢，同埋政府都多次講跟阿牛講話，喂，你有未申請過牌照囉？咁早前政府都話仲有兩個 AM 牌可以俾大家申請嘅，係咪？咁我哋都好努力，揾咗好多老友，呢個一萬嗰、那個兩萬嗰、那個五千咧，咁啊抌咗心口咧，初步都有六七十萬喺度啊，未過户嘅。如果我哋個公司一註冊咗，家下整緊㗎啦，家下揾個律師咧就做緊呢個公司嘅登記，咁應該呢個零禮拜會搞掂埋咧，我哋就會開個户口，嗰啲錢就會過嚟。咁我哋攞住過嚟打官司先。好啊，咁我哋籌到呢，我哋諗住籌100萬嘅，仲未夠㗎、啊、如果邊個有興趣嘅呢，就1000蚊一股啊。咁投嗰100萬呢，就係、是、有投票嘅股權。咁我哋組織咗嗰100萬有投票嘅股權呢，跟住我哋就要再籌1000萬冇投票嘅股權啊。咁因為要申請呢個嘅 AM 牌呢，單單淨係做個 AM 廣播嗰個嘅即係設施呢，我哋初步估計都要成1000萬。OK， 呢個係實際嘅情況。咁我哋好努力去做啦。咁我哋一邊做一邊同政府講，同電信管理局、同港檢局不斷溝通啦。哇，早前再同佢問進一步嘅資料，有兩個 AM 牌啊嘛。大班已經霸咗一個啦，咁仲有一個剩啊嘛，係嘛？仲有一個剩咧，我哋再問佢，喂，呢、這個
AM 牌剩低嘅可以作咩广播呢？你知唔知我哋最近攞到个资料系乜嘢？原来呢个最后一个可以申请嘅电台牌照 AM 牌，净系可以喺石岗广播嘅啫，净系可以喺石岗收到广播嘅啫。佢话如果你要将呢个广播重新改过嘅咧，起码佢要再咨询，不但香港咨询，亦都要同内地咨询。呢、这个咨询期要两年。关内地咩事啊？所有呢个嘅频道都要咨询嘅，个咨询期系两年。即是说就算我筹到100万，再筹到1000万正式去启播，你要听我们的台呢，你要搬去石岗了，唔该。因为这个台呢，以前原来是这个的英军的即使用的台来的。那我们现在继续会跟这个港检局啊，还有跟这个的电信管理局再周旋啊，看看有没有方法。咦，就算你即是在我石岗发都好啦，就算我发不到去这个港岛的南边的香港仔的，你起码给我发去这个的啊天水围啊、元朗啊、屯门啊、荃湾都好啊，是吧？起码有80万人可以这个收到啊。这个工作我们这个工作我们会继续做。好，多谢各位。好，多谢啊江头会台长。